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就係 Tommy 啦。咁咧今集咧就去玩呢一個嘅 Minecraft 啦。不過咧我就喺 off camera 嘅時候咧就已經做咗好多嘢㗎啦。咁就例如已經附魔咗把鑽石劍啦。咁把鑽石劍咧就已經係有攻利1啦、擊退1啦同埋耐9嘅。係啦，咁就把鎬咧就有效率啦同埋耐9。咁把弓咧就有強力嘅。係啦，咁我亦都附魔晒啲裝㗎啦。呢個就保護1同埋水中挖掘係啦。呢個就保護1同埋耐9 1。呢條褲咧就係保護1。呢對鞋咧就係輕型加呢一個嘅保護係啦。咁就通常都係咁樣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啱先就去打到啲怪啦，咁就獲得到一件甲係啦，一件咧係由嗰啲附魔僵屍咧，唔係附魔 skeleton 嘅。咁我就打死咗佢啦，然之後佢就有條對甲出嚟，不過暫時我都唔知係點樣砌佢俾攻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呢個就係我 off camera 嘅時候就去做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有可能咧今集就會去繼續去打怪，係啦。有可能今集我哋會繼續去打怪啦。你可以望到嗰度係附魔，唔係嗰個地獄，係啦，嗰個地獄，係啦。嗱咁同埋咧，我就因為我實在太有錢 off camera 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多鑽石，咁所以我就整咗佢凌空就擺喺度。咁我哋掘唔掘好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咧一致都認為咧就係要掘嘅。我今日就掘啦。嗱，大家可以望到噶，我覺得呢個鑽石鎬咧係掘咗一下咧，佢都唔爆啊，係啦，我哋掘咗第2下咧，佢先至開始嘅啫。咁所以咧有耐9度嘅鎬咧係唔錯嘅，係啦。咁我可以斬咗一下，係 OK， 咁就已經夠啦。OK， 咁我哋就嗱聲啦，我哋就翻返去啦。唔知可唔可以附魔個金個咩磚嘅咧？係唔可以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嗱聲附翻啲鑽石先，係啦。咁我哋放翻啲鑽石咪嗱，而家係有2 set 鑽石㗎，差唔多係有2 set 鑽石嘅，係非常之多。不過咧，點解我哋會點解你擺唔到啲鑽石去咧？係因為啱先嘅錯誤，係啦，咁咧就擺翻晒啦。OK， 咁我哋不如就等到去夜晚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不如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咧其實咧，我玩呢個遊戲咧，咁我哋其實玩呢個遊戲咧，我最主要咧，到時候咧，我係會玩呢一個嘅mini game 嘅，係啦。咁好 sorry 啦，大家，我咁耐先至出條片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就快啲啦。咁你就快啲到夜晚，快啲到夜晚。咁其實我身邊咧就有一位同伴嚟嘅，係啦。咁就睇住我哋喺度玩噶啦，係啦。所以啱先點解我會問佢拆唔拆嗰啲鑽石 block 咧，就係因為咁解啦。OK， 咩啊？係啊 ？Yes，you are right。係啊，拍緊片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就撈緊啦，唔係撈緊，係等佢到夜晚，係啦，等佢轉做夜晚。好啦，咁不如我哋今集咧，就唔好拖咁耐啦，咁不如就今日就最主要咧就係同大家講一講咧，今日同大家講一講下主要有啲咩啫，不如我整個時鐘。佢整個時鐘，而家係幾多點啊？如果仍然係朝早啫喎，完全都唔係夜晚嘅時候喎，咁點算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今集不如就係介紹啦，係啦，我哋今日不如就係介紹啦，係啦，咁我就主要就係介紹嘅啫，係啦，咁我主要就係介紹嘅啫。好啦，咁介紹完啦，好，有冇附魔裝？OK，咁我下度再見啦，拜拜。